哎呀，真係好煩啊！明明小動物都出咗嚟啦，我嘅小朋友做呢題都仲做錯喎，究竟係咪佢聽唔明題目啊？你唔使太擔心，其實咧3歲小朋友唔係唔識，而係佢哋大腦入邊咧仲需要學習一個好重要嘅嘢，就係點樣由一句話入邊揾出真正重要嘅信息。從發展心理學角度嚟講咧，呢個年紀嘅小朋友經歷我哋直覺觀察到有意識思考嘅過渡期，佢需要學習到3種關鍵嘅能力。咁小朋友唔係唔明，而係咧佢哋冇辦法喺一句說話當中好快揾出重點。咁我哋可以一齊用呢道遊戲咧做一個例子，你就會好快明解噶啦。咁我哋喺課堂嘅第一步咧，其實唔使急住去揾答案，而係先做可視化指令訓練。譬如話喺呢度咧，我哋揾到關鍵詞小動物，咁知道要揾小動物之後，就可以按次序由左至右咁樣逐個觀察，揾出我哋需要嘅小動物。當小朋友可以理解我哋關鍵詞之後咧，就可以進行我哋第2步理解型嘅指令啦。喺呢度咧，可以聽到我哋嘅喇叭仔需要我哋揾出喺房子入邊嘅小動物，所以咧我哋就要請小朋友一齊嚟理解咩叫做喺房子入邊，而唔係喺樹入邊喎。咁呢度我哋就去逐個觀察，先嚟揾到呢間房屋先。咁喺房屋入邊，咦，原來都係有隻小動物嘅喎，咁就可以解決呢個提問啦。當小朋友咧可以做到呢一步，佢嘅大腦入邊就已經開始學習緊，先理解規則再行動，自然咧就可以達到呢道遊戲嘅答案啦，就係大鵝。哦，原來唔係我小朋友問題，係我之前咧用錯方法。喺我哋嘅啟蒙思維課程入邊咧，小朋友學到嘅唔係聽話，而係學習點樣先可以理解規則再行動。咁呢個階段嘅小朋友咧，由我哋發展心理學角度嚟講，都係喺度建立緊我哋嘅執行功能系統，由衝動反應到目標導向，同埋我哋嘅有序思考。而聽懂指令咧，係我哋執行功能嘅第一步。